係咪？封住咗你嗰邊，你就出唔到。即係千祈唔好咧諗住啊，淨係拍就得啦，唔得嘅。拍嘅就會出現呢啲後果，即係就咁拍一樣中啊，一樣中啊。編排一套嘢，一個方程式啊，到底個因果係點樣形成嘅咧？啊，其實佢就表現咗喺嗰度對策嗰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就唔係話淨係我哋打到好熟，咁啊代表識咗。其實個對策啊，就唔係一廂情願地係編啲嘢去打嘅。其實對策就教緊你去點樣睇位，小心啲咩嘅。啊，唔好成日諗住你打人，人都可以打得你嘅啫。啊，當你一出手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暴露咗你個空位。啊，即係話你一出手啊咁樣打，係咪佢可以連環兩掌咁樣打出嚟咧？係，當然我唔識打嘅，咁啊你點打都得嘅，係咪？你咁樣打兩掌，哇好快喎！哇，指完呢邊係啦，但係其實咁樣打過嚟嘅時候，雙照鏡下手其實係要做呢個截手而滾手。滾手你可以用一個蹲掌嘅形式，或者係棍打嘅形式，咁樣入一截順勢就去㗎啦。咁如果你諗住左一巴右一巴咧，就唔得嘅，破晒中路㗎啦。啊，咁所以你要知道咩叫快先，快你都要唔好行錯路，你就變咗就係話大家冇你攞唔到個要領去打呢個動作㗎啦。其實就訓練緊你嘅要小心啲咩啦。當你一出手嘅時候，你小心呢度，係咪？跟住我要小心呢度，係咪？因為當佢坐後呢隻手拍開我隻手嘅時候，一按開我就呢度中㗎啦。嗱，佢避開咗個身位，所以螳螂拳好講你嘅身法步法。嗱，呢啲就係裏邊嘅要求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咯喎。咁 OK， 嗱，跟住佢推翻住我呢隻手。因為我上唔到手啦，因為佢知道個問題就係我隻手好快就可以滾手啦。啊，我哋因為呢個咧就係12柔裏邊截手而滾手。好啦，當佢截手而滾手，佢擁住我呢隻手嘅，咁你都係同時間截住咗我隻手，佢就繼續啪啪啪咁，或者咧勾落嚟，跟住就爭打我，勾落嚟又再爭打嚇，咁樣又小心呢度中。咁我滾喺邊度咧？今次我滾喺呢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話拳打不息，現稱破手裏邊啊，點叫破手？咁所以咧就記住唔好漏咗嗰下啦，唔好諗住左一掌右一掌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咯喎。跟住佢推住我手，咁佢又滾入，跟住我滾進嗱，跟住再打，就跟住交換咗個位置啦，就到你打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講下嗰個現稱破手拍案啊。咁啊，我哋螳螂派就呢個一個對手嘅方式。咁拍案有啲乜嘢提示咧，或者有啲乜嘢嘢教俾我哋咧？啊，一個對練。咁啊，雖則就係鋪排咗一個叫對練嘅方法啦。但係實質上係教我哋一啲咩嘅戰術啦，要留意啲咩地方咧？啊，咁我哋而家講講個拍案係點樣打法先。好啦，第一手咧就係你攻我。你開嘅時候，我呢個截雙照鏡截手入手，嗱呢個叫做截手，又叫雙照鏡咧。其實個勢係咩咧？入手嗱，我哋就12柔裏邊嘅截手，截手而滾手，截手而滾手就係話，當我截咗你手嘅時候，咁你要小心去滾入嚟嗰下，或者我滾出去嗰下。但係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因為你有兩隻手，你嗰隻手可以隨時出手嘅喎，你嘅手會點出啦？天下無不破之招，唯快不破。快喺邊度咧？我哋早着先機嘅快，因為我呢隻手出手，呢隻手去嘅時間係最快，因為我隻手截擊，呢隻手最快。所以如果你諗住係左一下右一下嘅，或者左一錘右一錘嘅，就唔得嘅，就會出現咗咁嘅情況，就會出現咁嘅情況啦。即係你左一錘右一錘嘅。咁呢度啊，因為你咧中心就空就入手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懂得呢個問題所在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必救邊度啦，你又會救邊度啊？因為其實呢啲腰勒位咧係好重要嘅，重手有啲位會重傷，不但止會致命嘅，
好啦，咁我哋呢度滾手留手，咁我哋截手滾手，截手滾手同時間又可以打面，都係一個叫做咧滾入嘅方式嘅喎。咁我所以截手而入就係呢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你知道呢個問題嘅時候，你要點補咧？就係坐啦，冇錯啦，將我嘅手嗱拍按翻落嚟呢度，咁你就可以出呢隻手啦。咁我呢個背門就係呢個時間咧，因為我進咗攻嘅時候，我呢個位就空啦，咁就呢度。咁所以我下一手咧，我就要補呢個，就係咁。跟住你就伏翻隻手落嚟，因為我唔能夠捉你嘅。如果我捉你，你一落咧，咁我就自己咧就會自己受制啦。咁所以你一落咧，咁所以其實我呢個手係勾搭住嘅啫。嗱，呢個手係勾搭住 ，OK。跟住落，跟住你就打面啦。跟住我就再拍按，再打。好啦，然後你就再將我呢個手拍翻落嚟，係啦，然後打面，重複，係啦，呢邊打 ，OK。嗱，坐呢度，嗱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組嘅拍案嘅練習。師傅啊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點解要用雙照鏡咧？哦，好啊。咁如果我用一隻手接你，單手接你，如果我係接住你個手臂嘅上節，咁你呢隻手就點咧？冇錯啦，呢隻手就好似一個哨子咁樣勾翻埋嚟，因為有兩節嘅。好啦，咁我如果要同時間要將你嘅速度減慢，力量減低，我兩個手接你，即係話一接一成，呢隻手接住你發力，呢隻手接住你拉尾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彈翻轉頭就呢隻手就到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十二柔裏邊其實連帶咧喺十二柔裏邊咧，第三就係截手而滾手。截手而滾手就係話，當我截咗你手嘅時候，你要留意隻手又會滾入嚟嘅，隻手會滾入嚟嘅，冇錯啦，隻手會滾入嚟嘅。咁你要小心去滾入嚟嗰下，或者我滾出去嗰下，即係我咁樣都係滾，你咁樣都係滾 ，OK？ 即係你截我手，咁我呢個都係滾。嗱，如果你又滾我又滾咧，就出現咗呢個啦，呢度啊 ，OK？ 咁你要小心我上手。咁其實我教識你一樣嘢，同時間呢一個方式教你係咩咧？就話當我截手之後，你能唔能夠拍我呢隻手而阻止我滾咧？然後出呢隻手咧，咁呢個反應就好重要啦。即係其實我哋學功夫咧，最緊要就係你要留意一樣嘢。其實套拳唔係要你死記，套拳係要你明白佢裏邊嘅嘢，然後成為咗你嘅反應。因為你唔會行錯嗰條路，因為你入到嗰個位，嗰個就係最快㗎啦。咁我哋成日講後發先至，因為其實嗰個位邊個位先能夠將人均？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呢度，咁你又可以試下一樣嘢咯。你試下用呢隻手去阻截我呢隻手打你，即係就係你唔俾我出手啦。嚟，你一見到我嘅手可以咁打你，可以咁打你㗎嘛。咁你唔俾我出手點咧？截住我爭，倒截得唔得？嗱，咁我就打唔到你，跟住你一個線將打埋嚟 ，OK？ 係啦，咁我咪呢步空晒啊！咁啊，所以咧第一時間咁我補位，然後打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好快嘅，小心喎，得唔得 ？OK？ 跟住你又撥開我呢隻手。好啦，咁要交換啦，跟住換呢個位。咁咪完咗啦，跟住就可以交換到你打我呢度，攔截住佢啦。係咪都個腰馬？係嘛？按就係有封逼住嘅意思。嗱，我呢度就中啦，跟住你又唔俾我出爭，又唔俾我出手喎，逼住我個人。咁我哋要用個腰馬去化解，係嘛？咁我就呢度要坐身，就形成呢一個大家一個來回練習嘅呢個勢啦。
OK， 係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頭先練完之後咧，我都發覺，係即係練習呢啲對策咧，除係咗係練習個熟練程度之外咧，係我諗要明白當中嘅原理係更加緊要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其實入邊有好多玄機，有好多啟示嘅，有嘢話俾你聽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就唔係話淨係我哋打到好熟，咁就代表識咗，要細心咁咀嚼嘅。啊，咁啊，因為打功夫就係講俾你聽咧，就咩一啲叫做危險啊，我哋要留意嘅地方啊，點樣入手啊，問題喺邊度啊，咁啊點樣可以早着先機啊？啊，我哋成日都講啊嘛，知己知彼，百戰不殆啊嘛。我哋要了解對手，同埋要了解自己嘅能力啦，係相當重要嘅嚇。咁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咁樣嘅啫。你多了解、多留意、多睇咧，其實每一樣嘢都有好有啟發性嘅。係啦，功夫就係咁啦，好多種唔同嘅形式。咁但係唔同嘅形式，咁其實到底佢當中係代表啲咩咧？做緊啲咩咧？點解要咁做咧？咁我哋要細心咀嚼嘅，係。即係視野好緊要啊，師傅。係冇錯，啱。